Hello，大家好，我係灣區未來誌嘅 Future。咁今日我哋就嚟到泰豐集團開發嘅現房項目。咁呢個項目咧，其實都有發展咗10幾年啦。咁早期時賣低剩低幾套房咧，咁依家發展商就作為特價房攞出嚟賣啦。咁佢嘅價錢都係非常之抵，有中收有毛批。咁毛批嘅價錢咧會比我哋中收嘅價錢多幾百蚊。但係今日我哋想拍嘅呢一套咧係非常之特殊嘅，係78分做2房，同埋可以送埋一個40-50平方嘅大平台俾我哋觀眾朋友去使用。咁先睇下我哋樓下呢邊嘅配套先。咁門口行出嚟呢邊有生活超市啦，嗰邊仲有窗簾店裝修公司，同埋仲有一間超市喎。咁基本上喺呢度住係唔使擔心平時買嘢嘅問題。咁如果想去行大啲嘅商場嘅話咧，我哋行到出面過去有巴士站可以坐到我哋前面龍海二路嘅萬達廣場啊、翡翠山啊，或者係去到我哋嗰邊嘅吳裕廣場。咁平時中意去海邊嘅話，亦都可以行到出面嗰邊坐巴士去到我哋澳頭公園，或者係去十里岩灘食海鮮，去游水沖浪都可以嘅。咁如果觀眾朋友問平時翻嚟點翻嚟呢？首先門口可以選擇坐巴士坐到我哋嘅14號線沙田地鐵站，咁亦都可以坐巴士轉到我哋惠陽高鐵站，選擇坐地鐵同埋我哋嘅高鐵翻嚟到呢個樓盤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如果觀眾朋友平時中意揸車過嚟嘅話，亦都可以選擇我哋東側可以選擇行呢一條沿海高速喺前面嘅澳頭出口嗰邊過嚟嘅話，都係50分鐘左右就可以實現得到啦。咁呢邊嘅配套咧，基本上就同我哋對面呢邊木馬湖嘅交通出行配套同埋商業配套係一樣嘅，只不過呢邊係屬於發展咗比較耐啲嘅時間比較長啲一個社區。如果觀眾朋友覺得唔介意因為呢個價錢比較啱心水嘅話，你都可以得閒過嚟呢邊睇下。咁 OK， 門口呢邊我哋唔講咁多，走入去睇睇呢一套房係咩情況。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就入嚟到樂園呢邊俾我哋觀眾朋友睇睇。咁大門口咧，我哋行入嚟呢邊就係成個樂園啦。咁呢個天順俊園咧，佢嘅社區就一共有6棟住宅。咁前面呢邊就會比較高層啲嘅，咁裏面呢4棟咧都係我哋呢一種小高層1、2、3， 3棟咧1、2、3棟係高層大概咧係去到18、20左右嘅高度咯。咁我哋呢裏面嘅4、5、6咧係總層10層樓高1梯5伙嘅。咁成個花園就會做得比較細啲，冇泳池。如果平時想話游水點算，可以去海邊。我覺得響樓下游水還不如去大海沖浪係比較舒服啲嘅。咁成個樂園咧，佢嘅配套就比較簡單啲。咁好似呢邊咧係俾啲小朋友長者設計咗呢一種健身嘅器材啊。咁行花園嘅話，花園就冇咩好行噶啦。如果想話行公園嘅話，我哋可以行到前面有一個城市藝術公園或者係去到我哋大灣嘅澳頭公園紅樹林公園，或者係去兒童公園嘅。因為我哋行出去咧就幾分鐘就有巴士站可以實現我哋想去到邊度公園都可以嘅。好啦，咁樂園咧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走上去睇睇呢一套78平方嘅2房啦。好啦，依家我哋就上到嚟呢一套204 78平方嘅2房。咁佢呢一套咧係無批清水嘅，後期我哋買翻嚟要自己裝修。咁入門咧，後期我哋嘅門可能要換啦，因為都好耐啦，覺得個門都唔係幾實用啦。咁入門呢個位置咧係屬於我哋玄關啦。咁後期咧響呢邊嘅位置可以設計翻到頂呢一種玄關櫃，擺啲平時嘅生活用品同埋鞋櫃嘅位置。再行入嚟睇睇，呢邊係屬於我哋嘅飯廳。咁廚房咧就喺呢個位置，咁後期都可以做一個小優型嘅廚房設計。咁出面咧，如果我哋唔想話要呢個生活用露台嘅話，我哋都可以將呢一道牆剝咗。咁加出去嘅話，我哋呢邊廚房會變得更大啲。如果想保留呢一個生活露台，都可以擺啲平時我哋嘅洗衣機同埋我哋嘅生活工具。咁睇翻出面呢邊嘅位置，咁飯廳咧就麻麻地咯。咁如果想擺一張4個人或者係6個人坐嘅長台，就喺呢個位置啦。咁行過嚟呢邊就係我哋客廳。咁成個廳嘅尺寸咧，我覺得係 OK 嘅。咁嗰邊就係我哋平時
設計我哋電視機啊、電視牆嘅位置咯。咁喺呢邊咧，我哋就擺梳化嘅位置。咁如果喺呢邊嘅話，成個空間係唔會覺得好逼嘅。行出嚟睇睇，呢邊係屬於我哋望花園嘅露台。咁如果咧唔想話浪費嘅話，我哋都可以直接將呢邊嘅牆 book 咗舉出嚟，咁成個廳啊會更加大啲。如果唔 book 嘅話咧，就響我哋嗰邊嘅就係窗啊，行出嚟嘅話可以直接望到成個內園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佢嘅朝向咧都係朝正南一個朝向望花園咯。咁仲有覺得呢套房雖然係2樓，但係佢嘅讚賞率真係超高。點解咧？因為呢邊可以留翻俾我哋做一個私家花園嘅位置。咁後期裝修可以將呢一個護欄拆咗，喺呢邊嘅話咧加個好似門就係設計出去咯。咁嗰邊我哋可以種啲花，或者係種啲我哋平時想話種啲菜都可以嘅。咁如果有寵物嘅話咧，亦都可以喺呢個位置利用翻起嚟。咁呢一套78平方使用面積嘅話咧，就可以話加埋呢邊發展商送嘅好似咁大嘅平台俾我哋嘅話，亦都可以話有超過110平方喎。因為呢邊我哋唔需要出錢去買嘅，發展商全部送俾我哋嘅。OK， 呢邊睇翻我哋裡面房間同埋洗手間先。咁呢邊係屬於我哋第一間房，間房咧就一般般，你話好大咧就唔會非常之闊咯。如果平時喺呢邊嘅話，擺一張米半床啊，加埋我哋嘅書台啊，同埋衣櫃就差唔多啊。採光嘅話就一般，但係都可以南向一個朝向望花園嘅。咁行到對面咧，呢邊係我哋洗手間，因為冇裝修就會覺得有啲暗。咁後期嘅話，亦都可以長形嘅洗手間設計，都可以做到我哋乾濕分離一種洗手間設計。再行入嚟呢邊係我哋主人房啦。哇！主人房嘅採光絕對冇問題嘅。咁先睇下佢呢邊，首先佢有個非常之闊嘅大窗啊，同埋呢邊係早期時嘅建築風格咧就會比較普通啲。咁後期睇我哋呢邊要唔會再做點樣一個設計啦。呢邊嘅窗台係唔可以 book 嘅。咁後期咧，我哋可以直接買一張梳化墊擺喺呢度平時晚上咧都可以坐呢邊望住我哋內園嘅花園都可以。咁間房嘅尺寸咧，如果想擺一張米半床3邊臥床都可以嘅，就睇我哋到時裝修嗰陣時咧係點樣做一個設計啦。咁呢一套嘅面積咧係78平方，做到2房2廳1個洗手間，同埋咧發展商仲送埋40-50平方嘅大平台俾我哋。如果觀眾朋友中意話要買嗰種大花園可以自己行出去做到花園設計嘅呢一種住宅嘅話咧，咁呢一套都可以作為一個考慮嘅。咁呢一套嘅總價咧係去到52萬左右。咁如果我哋俾1.5成首期嘅話，大概都係8萬起左右啦。咁月供都係非常之抵喎。差唔多去到1900左右一個月，但係就係呢一種毛坯啦。咁到時咧就睇後期買翻嚟點樣做一個裝修或者係點樣一個選擇啦。咁 OK， 呢一套今日我哋介紹天順俊賢呢一套嘅單位資訊片就介紹到呢度啦。如果觀眾朋友對呢一套房有興趣，想過嚟呢邊實地睇樓嘅話，歡迎電話同我哋聯繫。咁我哋公司咧每一日喺深圳各大口岸都係有專車車埋觀眾朋友過嚟呢邊睇㗎。咁 OK， 歡迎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